歡迎大家收睇呢一期嘅財經坦白講，我係主持人 Cindy。我係 Simon。咁我哋今日咧就想傾下香港嘅經濟啦。Simon，你覺得最近香港經濟差唔差呢？唔係算好差啫喎，其實幾好啊！你睇翻 GDP 又升，失業率又低，通脹又有，人工仲加緊。但係我嘅感覺就都幾差下嘅，即係可能去啲鋪食嘢咧都冇乜人食啦，之後啲鋪頭又好似執笠啦咁樣。咁睇落去，同埋好多嗰啲小商戶都叫苦連天嘅，基本上即係好多人都話生意好難做啊，啲人北上啊，點啊咁樣嘅。咁你覺得呢？首先嚟講，生意難做係一定嘅，因為我哋都經歷緊一個經濟嘅結構性轉變啦。但係你話係，我都最近都睇到咧，就係大部分嘅輿論啦，即係官方嘅輿論啦，或者係一啲媒體咧，都會將個問題歸咎於港人北上啦。另外咧就係有啲網民啦，都會覺得係個租金太貴啦。因為都最近呢一兩年都有加租啦，咁令到頂死呢啲小商戶嘅。但係其實實際上係咪咧？我又有啲另外一啲意見。但係唔係喎？你睇呢一個復活節咧，即係去北上咧，睇下嗰個逆差咧，其實都真係幾大下嘅。同埋咧，我聽講嗰幾日咧就係羅湖又逼爆咗啦，即係嗰啲咩口岸全部逼爆晒啦。然後因為高鐵而家去深圳北嗰啲好方便嘛，10幾分鐘就到啊嘛。咁啲飛全部搶晒啦，又係你要提早好多去到呢個高鐵站，就係最驚就係你 miss 咗班車，你上唔到去咁樣。咁即係好明顯就係呢個北上嘅呢個潮流其實係真係喺度嘅喎。乜個北上潮流一直都喺度啊！咁其實我做學生嘅年代我已經北上啦，我已經北上，即係喂以前真係20蚊就飲到餐茶㗎咯喎，你50蚊食到餐飯㗎咯喎，喺大陸係啊。咁你喺咁嘅情況之下，其實基本上呢個潮流一直存在㗎。而家個人數係咪多咗好多先？咁你多咗，譬如就算你比2018年。先不論佢去唔去得翻嗰條數啊，咁你對比於2018年，佢個人數唔係急劇性咁增長嘅話，咁會唔會導致到香港嘅商戶執笠先？咁你唔係你上多咗去10萬，香港就已經冧咁樣，全世界即係全香港700幾萬人靠嗰10萬人過活咧，唔係噶嘛。咁我自己睇咧，就係你講得啱嘅。其實咧，北上消費呢樣嘢咧，不嬲都有嘅。即係無論係你嗰個年代定我嗰個年代咁，好似就算係而家咁樣啦。咁好似而家香港飲汽茶係40蚊一杯，但係翻去呢一個大陸飲汽茶其實係20蚊一杯嘅啫。即係你圍翻做港紙都係22蚊嘅啫。其實真係好抵。咁我覺得呢一個部分其實真係會吸引到好多即係消費啦。咁但係你話係咪真係會影響到即係香港人？即係因為咁樣啲小商戶就執晒，咁其實可能真係唔係其中一個原因嚟嘅喎。咁你覺得除咗呢個原因之外，即係仲有啲咩可能性咧？嗱，首先就係消費個群組一定有轉變，跟住先導致到成件事會變差嘅啫。首先第一件事可以睇翻嗰個旅客嘅人數啊。咁旅客嘅人數其實喺2018年同埋而家嚟講，過夜旅客嘅人數真係差天共地嘅，爭咗成30幾個 percent 嘅。咁喺即係話平均嚟講都30幾個 percent。咁喺咁嘅層面之下，呢樣嘢首先會少咗班人啦，少咗一大班人啦。另外嘅話，你可以睇翻過去5年啦，咁喺機場嘅淨流出人口啦，都有成59萬。咁其實就係你可以咁講，你嗰個消費群組有一部分嘅旅客離開咗，冇嚟到。我冇嚟到。係啦， Okay. 有一部分人走咗，所以其實香港有一個消費力嘅下降喺度，係啊，令到成件事發生。所以唔止係即係你唔會 target 咗，即係話會北上。我班人點樣都會北上嘅，無論香港啲嘢，總之唔係平過大陸嘅話，基本上都會北上。我班人從來都唔係香港嘅，即係香港商戶嘅主要個 target 對象嚟㗎嘛，係啊。
同埋你留意翻啦，而家經濟上面所謂叫苦連天嗰班，究竟大部分都係零售啦，同埋一啲係中價嘅餐飲業咯。你冇聽過兩餸飯喺度叫苦連天㗎，跟住同埋佢哋仲喺度擴充緊嘅。冇錯，即係最近即係都有睇呢個兩餸飯由呢個上環開到 IFC， 係啦，非常之犀利。係啊，所以其實係個消費力下降嗰個層面咯，即係話而家香港人數冇少到啦，咁但係嗰個消費力係明顯地下降咗嘅，所以先令到呢件事會發生嘅。但係你話成件事個鋪，你話係咪真係？你話係好多人執笠啊？但係同時嚟講，亦都好多新嘅店鋪喺度開緊。你睇翻 OpenRice 嘅話，新鋪都係仍然多於執笠嘅鋪頭。係啊，所以你話啲食肆，當然啦，你可能我啲個食物個來源可能會變咗。即係話好多國內嘅食肆會進駐香港啊，會有呢個問題，口味會爭嗰啲嘅，但係呢個即係話人口結構嘅轉變，唔關即係適應翻人口結構嘅轉變咯。咁你覺得小商戶啲租金啊、嗰啲成本啊，其實會唔會都影響到可能即係香港啲物價咁貴，其實大家都唔捨得消費呢一樣嘢咧？唔係香港從來租金都貴㗎，即係2018年開始到而家個租金。你睇翻嘅話，其實個租金理論呢一兩年都係加租嘅，但係你對翻於2018年嚟講咧，其實租金都係跌咗嘅。係啊，咁你都係跌咗一個未去到雙位數啦，但係都有成你睇翻差餉嗰個指數嘅話，都會由170啦跌到落171。咁喺呢個層面，其實都跌咗差唔多8-9%。係啊，整體嚟講，咁所以成件事嚟講，租金你話係咪真係咁大影響咧？反而喺如果你睇翻大家樂年報啊，點解講大家樂咧？就係因為佢都係一個幾本地嘅一個食肆，去平價嘅又有啦，高消費嘅又有，啲中價消費嘅亦都好多。咁佢嘅年報都已經顯示咗㗎啦。其實如果以大家樂呢個品牌餐廳嚟計咧，連鎖餐廳去計咧，咁其實佢第一大嘅消費啦、支出啦，仍然都係租金嘅。但係人工已經貼得好近。但係如果係一啲中價，譬如酒樓啊嗰類型嘅一啲支出咧，人工已經超越咗租金㗎啦。咁喺呢個層面上邊咧，其實人工先係最貴。不過作為一個打工仔，我唔想講呢樣嘢。點解咧？人工梗係加好啊，點會？點會話人工貴？咁所以講，其實人工咧就係即係成為咗呢一個即係小商，即係嗰啲商戶可能比較大嘅一個支出啦。咁同時作為打工仔，其實即係都係即係其實大家都想繼續加人工嘅。咁其實呢一個人工加係咪因為其實即係我見香港失業率其實都好低嘅？其實係咪因為個勞動力其實唔夠咧？尤其是喺餐飲或者係呢啲即係叫做零售業啊呢個部分。勞動力一定係唔夠㗎啦！而家你如果正常嚟計啦，正常租金啊、人工啊同埋通脹啦，基本上都係三樣嘢個正關聯性好高嘅。咁而家租金叫做跌咗，但係人工同埋通脹都仲係升緊嘅。咁呢樣嘢，咁其實都幾吊詭嘅喎，因為即係嗱，我哋人工高咗啦，咁我今年都會加人工啦。咁其實點解即係好似我咁樣啦？咁但係我都係會覺得，好似即係都好似唔係好捨得消費啊，或者係即係會覺得哇啲嘢好貴啊咁樣。咁即係嗰個加人工同我個消費力好似脫咗鈎咁樣，或者係有少少反比添嘅，我覺得。咁呢個就係你消費信心個問題啦。你實際個消費力你可能不變嘅，但係你個消費信心低咗。咁你消費信心低咗，你唔係好願意使錢，你個消費亦都會下流咯。即係話另一方面，咁就會令到另外疫情對我哋成個生活結構都會有影響嘅。咁啲人真係習慣咗買外賣，你呢樣嘢你冇得逆轉㗎嘛。係啊，即係亦都唔會俾一個較為高嘅價錢去買外賣啦。咁喺咁嘅層面上，我就唔信香港啲人多咗返屋企煮飯㗎啦。
咁一定係都係喺外邊買多，咁外邊買佢就會選擇平啲咯。咁而你只係個經濟結構轉變嘅時候，你只能夠就翻個 trend 去行咯。咁所以你當係一個汰弱留強啦。另外就地鋪其實即係話你會見到大部分執笠嘅都係地鋪啊，係啊，反而商場嚟講咧會少嘅。點解咧？係啦，就係想講呢樣嘢，因為其實咧過咗疫情一排之後咧，其實啲商戶啊，尤其是啲名店啦，基本上都會偏向於進駐商場多於地鋪啊。咁因為經歷咗疫情之後咧，就發現到一樣嘢啦。首先第一就係商場嘅租金係比較靈活嘅，即係佢哋係真係靠租食飯噶嘛。要好多都係大集團嚟，就係好想租出去，總之租出去先都要跑業績噶嘛。係啊，嗰啲唔係嗰啲即係話喺度有間鋪收咗幾廿年租，是但啦咁樣。係啊，有底，因為每年都要跑業績噶嘛，咁所以佢就願意去減租去吸納啲商戶啦。而商戶亦都比較喜歡商場，就係因為商場當經濟唔好嘅時候咧，佢哋會幫手。係啊，呢樣嘢就係好重要啦。你自己開地鋪嘅話，你冇人會幫手嘅。咁但係你喺商場嘅時候，佢係咁出 coupon 啊嘛。我記得嗰陣疫情嗰陣，海港城出咗即係好多一沓沓嗰啲 coupon 咧，即係大家都係咁樣喂，你有冇咩 B 鋪嗰啲 coupon 啊？啲就搣咁樣，之後就大家一齊分一半咁樣一齊玩，都幾開心。係啊，咁呢樣嘢係絕對吸納到商戶走晒去商場嘅。嗯，同埋咧，亦都商場啦，你亦都知道。如果冇人租咧，會變死場。一變咗死場咧，咁就翻唔到轉頭啦。係啊，咁你睇下 I Square 中上層嗰啲，咁好多都係吉嘅佢嗰邊。係啊，咁一變咗死場，你真係救唔翻嘅喺香港嗰個局面，所以佢一定要 keep 住，寧願減租都令到你個人氣會 keep 住。可以留喺度。係啊，所以呢啲都係。即係話，我哋面對嗰個情況就係適唔適應到嗰個經濟結構嘅轉變咯。一個汰弱留強，我覺得係正常嘅，但係大家反唔反應得切就係一個重點。係啊，你開咗間食肆，譬如Omakase嗰啲，你開完之後，你唔可以變做回轉壽司噶嘛？突然之間咁，成個 brand 錯晒即刻。係啊，你個裝修係咁貴就係咁貴啊，跟住。當然你冇話唔轉得嘅，咁但係之前即係喺度食 Omakase 嗰啲客人翻嚟就會覺得哇，點解你變成咁樣即係更加冇辦法消費落去啦。冇錯。咁所以我哋總結一下啦。咁其實即係而家即係睇落去香港其實主要係消費力不足嘅問題，而唔係可能係大家不想消費嗰個問題。因為不想消費其實即係20年前或者40年前其實都一路存在㗎啦。而香港嘅一路消費力，即係講緊即係相對嘅人工啊，或者等等嘅嘢，其實都係喺不想消費係真係即係吃香好多嘅。咁其實而家最主要我哋面對緊嘅就係一個經濟結構嘅改變啦。咁好多可能係有消費能力嘅中產可能離開咗或者係冇翻嚟啦咁樣，咁變咗可能之前好多商鋪嘅經營模式可能都係去 serve 呢班 target audience 嘅，咁但係咧而家就反而係一啲比較低端少少或者比較經濟少少嘅商業模式，可能有啲大陸嘅嗰啲品牌會嚟到香港啦，又或者可能一啲好似兩餸飯啊呢啲咁嘅經濟模式就反而好吃香啦。咁所以其實最主要我哋而家面對緊嘅係我哋究竟呢一個經濟裡面各位嘅商鋪可唔可以改變到佢哋嘅經濟模式，可以吸納到可能更加高端或者可能相對低端嘅人流，去面對翻呢一次嘅經濟嘅改變或者呢個趨勢嘅改變啦。咁呢一期嘅財經坦白講咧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睇，多謝大家，拜拜。金價繼續升，黃金繼續送。亨達集團競猜黃金收市價活動第二彈，估中4月30號嘅黃金收市價就可以贏到足金金元寶3克，總共有5個名額，大家唔好錯過啦！